家咧又有一個速遞啦，梗係唔係夜晚有速遞啦，晏晝收到嘅。咁啊，等到夜晚搞掂晒啲嘢啦，咁先好興奮咁去開箱啊嘛。咁呢個係咩嚟啊？咁梗係又係音響啦，唔通榴蓮咩咁大箱？有時咧，成日都唔知點算咧，就係咧，即係買好多淘寶嗰啲嘢咧，咁你翻到嚟咁大個箱，咁個箱佢啲箱又咁鬼核突，又唔會我再用，啲發泡膠我又唔會再用，真係幾唔環保。但我又冇辦法拎到佢再用，我又唔會包翻佢嘅。呢啲咁嘅發泡膠咧，箱中有箱嗱，即係對於一個消費者嚟講，其實係好嘅，對佢有保障啊嘛，因為嗰啲做速遞嗰啲真係，你估真係會錫你件貨咩？係唔會錫你件貨啊！即係有啲係咁抌啊咁嘅啫。所以呢個就係喺環保同埋喺嗰個收貨嘅角度作一個平衡啦。呢嚿嘢咧係喺北京嚟嘅，咁咧就算用順豐咧都等咗我成唔知4日啦，好似。咁順豐啊等咗4日啫，咁件貨本身等咗幾耐咧？犀利！呢件貨我等咗，我由幾多月開始訂？6月、5月、4月，好似唔知今年4、5月開始訂，跟住到今日先到，今日先做起，咩咁巴閉？我真係唔知佢咩咁巴閉，只不過係一個，哎呀！哇！好重，好重！咦？你哋睇到啊？我睇唔到，我喺上面望落去，我睇唔到。只不過係一個咁嘅膽機啫嘛，但係幾靚㗎喎！俾靚個幅圖喎，唔係講笑。哎呀，靚個幅圖喎！仲懶有型喎，個標係寫住 Western Electric 嘅西電嘅標喎，咁梗係唔會係真㗎啦，唔好玩我啦。但係好重咁係咩嚟嘅咧？就係300B 啊，兩隻300B 啊，即係300B 嘅單端合拼機嚟嘅。最簡單線路一隻整流膽 U7，唔係 U7 黐線，5U4G 嘅整流膽，跟住去2支 6SN7，跟住去2支300B。咁咧就係喺呢個淘寶裏面個銷量算係，我見佢都算係幾高，同埋唔似係買 view 咯。咁變咗我就願意就等佢咁耐，即係冇話唔願意嘅，佢都開始咗咯。咁我買嚟做咩嘅咧？我就係專登買嚟推嗰個15鵪嗰個35A 嘅。所以我專登訂做咗佢係8鵪同埋15鵪嘅，因為佢自己本身係4鵪同8鵪。我問喂師傅可唔可以做15鵪啊？好啊，你訂做啦咁樣。跟住佢仲有心機到咧，我話俾佢聽攞嚟推35A咧，佢仲有心機到喺外國專登訂一對35A 15鵪嘅翻嚟試個聲。咁佢講到咁有心機嘅時候，我咪唯有等啊咁樣，即係我就唔退貨唔退錢啦，咁就變咗等咗成我諗有半年啦。咁究竟好唔好聲咧？咁唔知啊，係個樣暫時靚仔，好唔好聲就下一集話俾你聽。好，新鮮滾熱辣喺德國寄掛號過嚟俾我嘅係咩嚟嘅咧？我就喺呢個 eBay 嗰度咧就 bid 咗啲嘢，咁呢個咧就係今期啊毒海浮沉，唔好意思我病地所以講嘢慢。今期毒海浮沉嘅推介碟啦，真係啱啱嚟到就開箱你睇，哇！使唔使包得咁好啊？咁包得好啲係啱嘅，呢隻碟都唔平噶，呢隻碟係啲炒碟嚟噶。咁我梗係唔係推介大家去聽炒碟啦，即係大家見到呢隻碟，然之後買隻平啲嘅版本，喂，使唔使咁多浸啊？喂，為咗你哋，我戒爛佢啦。平時我就唔想咁樣戒爛佢，因為盡量想試下啲波波紙咧，最好可以咧就用翻啦，係咪啲環保啲咁，所以就唔戒爛佢。睇下可唔可以就咁潛到佢出嚟先。快啲出嚟！咦？點解有陣煙味嘅？
嗱，冇錯就係佢啦。咁點解仲有另外一隻嘅送？客人你做咩咁好送一隻碟俾我？新 bonus 啊！哇，有 bonus 呢隻我唔識㗎。咁轉頭去聽，冇錯啦。今次我要買呢隻 Muddy Water 嘅金碟嘅 ，yes 冇錯就係呢隻金碟。咁我就 bid 咗好似係3嚿幾港紙啊，但係其實咧好似如果你喺街度見到應該要600幾蚊，跟住我 bid 就 bid 咗300幾蚊，同埋1嚿水嘅運費，我唔知係咪蝕咗俾佢1嚿水運費，冇乜所謂，因為呢隻好難揾。咁點解我要買呢隻碟咧？原因咧就係因為咧，其實呢隻碟咧大部分嘅版本咧我都儲齊咗啦，黑膠啦，黑膠我就係呢個新出嘅45轉嚟嘅，咁跟住咧又有隻SACD 啦，跟住又有隻最新版本啦，跟住又有隻我都唔識咩版本啊，總之見到唔同版本我就買一隻啦。你哋千祈唔好買咁多，你哋買嘅最平嘅就算啦，好似唔知102蚊到嘅啫，任何鋪頭都有㗎啦，102蚊到呢隻。你聽一聽，點解要聽呢隻碟咧？係阿 Patrick 介紹我聽嘅，就買咗呢隻黑膠45轉，一翻到嚟一聽，哇！點解個動態可以咁大嘅？嗰啲吉他聲係可以個彈跳力咁好嘅，同埋佢又唔係 jazz 嚟嘅，佢係 folk 嚟嘅。咁我聽到翻嚟完全係有一個耳目一新嘅感覺，而佢嗰個錄音係你係聽得出個錄音好 raw 得嚟，又還原度係好高，即係嗰陣嘅技術好明顯唔夠而家咁好㗎。咁點解嗰陣啲錄音會靚過而家嘅咧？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嚇，呢個我答唔到嘅。咁可能啲專業人士可以答到啦。咁總之而家咧我就 bid 到呢個心頭好翻嚟啦，就係呢隻 Muddy Water 嘅金碟。咁我今晚就會嘆呢隻碟啦。好，大家千祈唔好揾呢隻碟嚇，大家揾隻最普通嘅嚿零水嘅，翻去聽下，睇下覺得點先嚇。你會聽到一啲好豪邁、好隨意、好求其，可能覺得好求其唱嘅聲音。你睇下佢死人樣，你睇下佢嘅死人樣，咁樣擔住口煙嚟影封面都得嘅。你見過未？幾麻甩個樣，係啦，佢裏面啲歌都係唱到咁原始、咁隨意、咁奔放、咁麻甩嘅，大家可以聽聽。